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到咗早起了林天空故事嘅時候啦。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馬太福音第98集空前大災難。好啦，書接上一回，繼續講到呢，耶穌喺度講到究竟到末日即係呢一個嘅末後嘅日子呢，會發生咩事？就係講到空前大災難咯。繼續講，佢話呢，你哋會睇見先知但以理所講嘅預言啦，就係嗰個行毀壞可憎嘅會站喺聖地。呢個毀壞可憎嘅呢，就係指到呢，有一啲嘅偶像啊，會喺聖殿裏邊呢，有一啲嘅偶像崇拜啦。冇理由喺聖殿裏邊有偶像噶嘛，但係呢，喺歷史上面呢，又真係出現過喎。咁咧佢哋喺猶太嘅地方呢，亦都會出現有啲大災難啦。嗰啲大災難呢，就係如果呢，佢話你呢，當逃到山上喺房上面嘅呢，就唔好落嚟拎嗰啲嘅家裏邊嘅東西。如果喺田裏邊呢，亦都唔好翻去攞翻啲衣服。意思就即係話呢，要快啲逃難，唔好咧翻屋企嗰度呢，執拾啲細軟啦。如果當嗰啲日子呢，佢就提醒，如果係懷孕嘅或者係奶孩子，即係餵奶嗰啲嘅婦人呢，就有禍啦。咁梗係啦，佢哋呢，腹大便便，梗係呢，走起上嚟呢，就梗係危險啦。正因如此，所以呢，就記住，就更加要祈禱，去切切祈求，希望呢，逃走嘅時候就唔好遇到冬天啊或者安息日啦，因為冬天呢，有積雪啦，會有阻路嘅危險，亦都係安息日呢，因為佢哋好少能夠外出去到走遠路嘅地方，亦都受到限制，所以好好為自己呢，希望嗰啲嘅末日嘅時候呢，即係再臨嘅時候呢，就唔好遇到呢啲日子啦。因為嗰個時候呢，必定有大災難，從世界嘅起頭直到去嗰個嘅時候呢，係冇呢啲嘅災難嘅，後嚟呢，亦都冇。咁所以呢，如果唔係神嘅憐憫，減少嗰啲嘅災難嘅日子呢，凡有血氣呢，總冇一個能夠得救。但係因為選民嘅緣故呢，神亦都為嗰啲嘅日子去減少嗰啲災難嘅日子。嗰個時候呢，一定會有人就同你講話，基督喺呢度，基督喺嗰度。佢就話你千祈唔好信啦，因為假基督、假先知呢，而家你都知啦，喺而家我哋近日呢個世代乜都有假嘅。佢話唔好信，因為佢哋嗰啲假先知將會起嚟顯大神蹟、大奇事。如果能夠咁做呢，連選民都會受迷惑。睇下我預先話咗俾你聽，所以神呢好好啊，一早呢就係耶穌都話晒俾我哋聽，所以記住唔好信，一味唔信就得噶啦。嗰啲假嘅嘢，如果有人對你講，看啊，基督喺曠野，唔好出去，或者話看啊喺屋內邊，亦都唔好相信。閃電呢從東邊發出，直到照到西邊，人子降臨呢亦都要咁樣。意思就即係話主降臨嘅時候呢，好迅雷不及掩耳，令人呢係措手不及，但係呢一啲都唔隱藏。屍首喺邊度呢，鷹亦都必聚集喺邊度。意思就即係話神嘅審判呢係好明明白白，冇隱藏嘅，係人都睇得到嘅。所以呢，就唔好信嗰啲假嘅嘢啦。所以逢親嗰啲風呢，唔使信嘅，因為而家世界上面呢，成日都係令到人哋呢好多似是而非嘅嘢。而家主就先話晒俾我哋聽，全部一睇就明。所以屬主嘅人呢，亦都唔使去聽一啲假消息、假信息，全部呢，我哋就會知曉噶啦。所以呢，最緊要反而係我哋係真信徒，咁呢，先至能夠驗證到乜嘢係主個消息，唔係聽翻嚟嘅，而係我哋能夠一生經驗得到嘅。呢個先係真正我哋屬主嘅人呢，嗰個真正嘅把握所在咯。咁今日呢，就係嚟到呢度。